各位街坊你哋好啊！又係我老夫子啦。我發咗一段時間嘅視頻上去啦，都估唔到有咁多粉絲對老夫子嘅支持同埋信任嘅。喺度咧，老夫子先感謝大家一路以嚟對我嘅支持同埋信任嘅。今日咧，老夫子咧就喺度幫兩位粉絲起貨嘅，一位嚟自順德嘅李師奶帶咗兩個姊妹過嚟嘅，一眼就見咗呢條白底青嘅翡翠手鐲。我哋一齊嚟睇我手頭上呢隻白底青嘅翡翠手鐲。佢係嗰種底裝乾淨，綠質非常細膩嘅。水頭就捉到透光見影嘅，白底襯住一抹鮮陽嘅洋綠色，就好似親日嘅枝頭，綠意更靈動。我依家就即刻起成品同大家分享一個效果係點樣。我哋依家過緊最後條紗啦，過埋呢條紗就可以拋光。好，即刻攞去拋光。我哋依家將啲亮光慢慢嘅呈現出嚟，咪好鮮明嘅對比啦。所以我哋拋光嗰陣時，亮光必須要全部呈現晒出嚟，先達得到嗰條手鐲個美觀感啊嘛。搞掂，整落去。我哋睇，依家嘅光度就已經係達到內外一致㗎，但係能整多次就可以睇正品啦。搞掂，我哋睇正品係點樣嘅？哇！你睇下，依家條白底青已經起貨啦，幾靚麗，係咪講緊你哋咧？陽春白市1冇6，講嘅就係呢隻啦。整體顏色係過度光滑嘅，特別柔和，尤其是上面係帶住一股好明顯嘅綠色。鮮豔動人，無論係日常配搭，淨係7隻重要嘅場合，都可以令到你氣質加分嘅。收藏自帶都係兩相宜嘅。如果你哋睇啱又或者中意嘅話咧，都可以同老夫子單翻一聲，我要一隻，我一樣可以幫你哋揾得到。